Hello 咁多位觀眾，大家好。咁今日我要嚟玩嘅遊戲係 Emergency Word Windy。我一陣間可能會爆粗，所以你哋小心啲啊！小心啲，成個粗口爆咗出嚟，所以你哋小心啲啊！咁我哋繼續我哋嘅遊戲，佢就好快接到一單案，就係呢個。咩事啊？再呢個我救得啦，呢個我救得啦，隊友。有，得了，我可以拉到咁長嘅距離。Bro, what the fuck？ 嗰個工具人又喐唔到啊！嗰個工具人，嗰個垃圾巴具。我而家喐唔到嗰個欄啊 ！Holy shit！Oh my god！ 可唔可以 fix 咗呢個巴具啊？遊戲嚇？有冇聽到我嘅遊戲嚇？我唔可以喐我嗰個欄啊，嗰個工具欄啊，平時有嗰個乜鬼嘢嘅嗰個箭頭咧，佢依家咧唔俾我用嗰個箭頭啊，就消失咗啊！哎呀，荒唐嘅 bug！ 哎呀，Holy shit！ 我救唔到，我真係救唔到啊！救命！有冇人用個繃帶啊？繃帶復活佢啦喂！咩事啊？邊個啊？防治工具救啦！快啲救啦！人死咗仲唔救真係？我有啦！終於搞掂，我終於搞掂。走，唔係我嘅日程，又唔係我嘅。我自己架車都認唔出，因為都一模一樣，跟其他人啲用車模。What the hell？ Discord 咗一個嘢。咁就等待下一個任務出現。睇下下一個 mission 係乜嘢啦？停車，快啲出現啦！嗰個任務快啲現身啦！我想知道個任務。咁耐都唔顯示我。然後呢一邊3個人，嚟未啊？嗰個任務快啲啦喂！等咗成分鐘啦喎已經。咩救護車？
哎呀，個任務呢？個任務去咗邊啊？真係卡巴腳喎，真係咩事啊？佢唔 show 個任務出嚟，卡巴腳喎，呢個商家完全唔 show 任務。嗰啲 show 任務咧，作者，我唔知邊個會 show 任務咯，一係作者係花奴幣嗰個咯。最貴嗰個用100，冇拗。有你做咩啊？佢去邊啊？我唔知啊。倒車入庫。哇！咪卡巴腳啊！呢個成個 server 都過咗4分鐘啦，都完全收唔到嗰個任務係點樣啊？浪費我時間。算啦，我想換個 server， 我想換個 server。我想換個 server 啊！哎呀，救命啊！唔想喺度等啊！我想換個 server。好啦，我換咗另外一個 server， 希望唔會嗰個任務卡住啊！希望唔會。冇嘢，我仲以為成個 server 得我知。